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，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，人存活無下次，分分秒尋意義，疾病如何醫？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，無懼罪暗一天，前來贈你光線，全城如若告急，伴隨身邊，無憾挺起相見，未怕承受風險，即使有權一手變天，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。醫療體制再配合住商業運作，先至係唯一嘅出路啊！你係唔貪錢，但係你貪權喎。你要做山寨王，你要做土皇帝，我就要壓住司醫呢個位，我同你鬥長命。我真係俾唔到一個理由自己，點可以俾一個一而再、再而三違反醫療程序嘅醫生入嚟我哋間醫院？方醫生，欠一通埋有幾大2/3個左肺咁大，要馬上切除左下肺葉。如果要唐明做呢個手術，除非佢係明城北心胸肺科嘅醫生。而家8票對7票，你正式成為我哋明城北心胸肺科嘅 COS。咦？你搞掂啦？思思點啊？唐明接咗手啦，應該冇問題。哦，唐明接手，多得女同YT冇反對咩？唐明正式被委任做心胸肺科嘅 COS， 院長推薦 YT 贊成。你呢個年紀做到 AC 好勁㗎啦！呢個男人我好清楚嘅，佢唔會喺一間醫院做超過3年，下一屆一定係你。我係咁話啫，明城北都唔同，有咩唔同啫？明城北有佢前妻啊嘛，你唔好話啊，30年佢都唔肯走啊！咁到時我攀佢走咯。你攀佢走啊？係，我冇聽錯你。講得出做得到啊！Peanut。Martin、YT， 我通知你，我哋委員會一致通過，正式委任唐明成為我哋明城北心胸肺科嘅 COS。你知唔知呢叫咩？食古不化，夾硬拉阿唐明入嚟醫院為咩？為咗搞生頭、搞對抗。唐明喺佢哋添咁又點？同你講，如果佢再搞事嘅話，我要佢即時提早退休。係咁啊！有啲咩消息再通知我。嗰個叫唐明嘅係咩人嚟㗎？乜女仲學覺得揾佢翻嚟可以幫到佢翻盤咩？我都未見過啲人咁固執。我個醫改方案不如一拖咗幾年，而家仲要咬住我唔放。係呢個唐明嘅心胸肺科天才，咁又點啊？權喺我度，勢喺我度，佢揾幾多人撐佢都冇用。好啦，明城北嘅嘢就交俾 YT 去搞啦。等我話個好消息你知啦。今朝大學就醫改嘅民調終於出咗啦，支持同反對醫改嘅人數相差唔夠2%。咁你即刻同我喺 TNN 度煲大個民調佢，我要話俾人聽，醫改唔單止係大勢所趨，仲要係民心所向。咁 YT 出任下屆明城北院長，會唔會有啲咩阻滯？會有啲咩阻滯？醫發局委員會裏邊有過半數都係我嘅人，我要女眾學訓約一到期。下一秒，我即刻委任 YT 上位。到時個民調，我要1半以上嘅人支持佢。
超過一半唔夠，幫 YT 做勢，起碼要拋離30%。BB 160 SBO 287 Pulse 90 Science Weather GCS 15冇表現傷害。6號病人咧，原來有糖尿㗎，自己都唔知 BSR 10。思覺球太太啱啱先走，當然跟你吩咐幫 patient 再 check 多一次 ABG 同埋 CBP 指數一直正常。我覺得佢個行為有少少古怪，我 book 咗聽日幫佢照多一次 MRI，你幫我跟跟。我聽朝同 Paula 講。蘇爺，個 patient 話晒都係殺人犯，你仲留佢醫院做咩？佢一日喺醫院都係病人唔係犯。森哥，我 book 咗聽日 MRI，幫消膊球照多一次，冇咩嘅，我先將佢交翻俾警方。佢話晒都係警方嘅疑犯，留響 A&E 始終都唔係太好，冇乜嘢，仲快送佢走咯。係啊，聽講 YT 岌咗頭，俾唐明入嚟我哋名城北喎。我知啊。阿蘇怡，大家咁熟唔怕講啊？你同唐明以前嘅關係，如果你介意同佢一齊做嘢嘅説話，你唔怕講喎，我識得點同你講㗎啦。唔使喎，佢係 CTS， 我係 A&E， 大家都唔同部門，唔通要佢因為我唔做啊？拜拜。嗰日排療情況都 check 緊啲啊！如果真係有需要嘅，就加多100 mg 嘅 dopamine 啦。放心，我知道點做噶啦。我會安排其他姑娘24小時監察住病人嘅情況。咁麻煩你啦。你嚟咗啊 Patient 而家咩情況？ ？Patient 情況好穩定啊，係麻醉藥未過啫。都睇你話2個鐘頭後會醒噶啦。你放心啦。辛苦你啦。未正式同你自我介紹，我叫潘懷德。我叫潘舒婷，你可以叫我詩詩，係 CTS 嘅 MO。多謝你同唐明醫生頭先入嚟手術室幫我，真係估唔到我第一次做主刀做手術，就要新嘅 COS 落嚟幫我。我諗呢件事唔使得到聽朝，應該成個名城北都知嘅。其實你又唔使咁介意嘅，突發情況冇人會估到噶嘛。更何況剛才嘅手術有一定嘅難度，你作為新手 handle 唔到都正常嘅。更何況我聽師傅講，你頭先喺 OT 嘅表現算唔錯噶啦。唐明醫生真係咁樣講啊？係就好啦。係啊，你就得未啊？我請你食翻餐飯啦。嗱，師傅喺樓下大堂等緊我。唔緊要啦，橫掂我哋都係同事啦。咁呢餐飯時再食啦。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喂，師傅，我醒日有啲嘢做啊，你唔使等我啦。係啦，你走先啦，拜拜。咩事啊？好冇？師傅啱啱打俾我，佢話想落 A&E 有啲嘢同森哥講，叫我自己走先。我想問你，你爭我餐飯，可唔可以而家還？好啊，你想食咩啊？每次做完手術都要飲翻杯咖啡，我冇估錯啊嘛，啱啱咁。多謝。上次杯咖啡都未還翻俾你，爭多你一杯。咁啊，當係你幫醫院完成咗一個成功嘅手術，我代表名城北俾你個 bonus。名城北心胸肺科嘅手術數量係全香港之冠，每日平均5.7次。咁樣飲法好易糖尿喎。咁下次撳杯齋啡俾你，走糖走奶，啱唔啱？原來名城北咁冇福利嘅，咁你每年買咖啡都使唔少錢喎。唐明醫生，呢杯咖啡就當係我同你道歉，我並唔係對你有成見，我係唔想睇到 Doctor 女因為同我搞對抗，喺醫院入面搞山頭主義啫。全行嘅人都知道唐明醫生你醫術高明，但係亦都知道
你係醫學界嘅麻煩人。佢俾你入嚟醫院，唔係欣賞你，係想你俾麻煩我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院長叫我入嚟明城北。講真啦，搞行政、搞管理嘅嘢我唔識，權力鬥爭嘅嘢又唔想參與。至於醫改方案通唔通過 ，I don't care。咁你到底為咗咩？我淨係想做個醫生。咁呢樣唔難，相信我可以幫到你。點啊？就咁睇份 report， 佢上次中風嘅情況唔算嚴重，即係腦枕葉兩條血管出現咗梗塞，呢啲情況都好常見嘅喎。係咪佢負責嗰個醫生喺治療程序上面出現咗問題？當時主刀醫生擺咗個支架入去幫佢清除血腫，跟住就開咗3日 aspirin 俾佢，都係一般正常程序，冇乜特別啦。有得食啦 ，Candice，你終於都翻嚟啦！我俾嗰個人煩死啦！我哋之前啊唔係講過離開醫院之後唔講公事嘅咩？佢不停喺度同我講啊，蕭國球呢樣，蕭國球嗰樣。喂，我知你忙啊嘛，所以咪專登叫你翻嚟傾咯。我仲以為你咁好，叫我上嚟黐餐，原來叫我上嚟睇症。唔係，哇！神經外科喎，唔揾你睇，揾邊個睇啊？你咁叻，你今晚可以喺度瞓喎，對你幾好。蕭國球咪真係撞死人個的士司機，咁佢唔係淨係冚親個額頭會輕傷嘅咩？就係奇怪咯，嗰班僆仔啊，都係擋住佢架車啫，佢即刻踩又衝過去喎。喂，正常人都知道後果好嚴重啦，係嘛？不過咧，有啲人真係咁火爆喎，火爆起上嚟真係咩都做得出，唔諗後果嘅喎。嗱，呢個就係個古怪地方啦。佢中風之前呢，係獲選為傑出司機喎。啲市民投票俾佢係因為佢係一個好好先生，無論啲客咧點樣無理取鬧都好，佢係唔會發脾氣嘅。但係中咗風，做完手術之後咧，成個人都變晒。佢太太話俾我聽啊，佢係咁同啲客嗌交啦、打交啦、去差館啦，咩都齊。但係一個人性格改變可以有好多原因嘅喎。嗱，佢經濟問題又得啦，中年危機又得啦，或者係佢同佢老婆有問題咧，你會唔會諗太多啊？講得啱。你啊，如果覺得人哋有問題咧，咪轉介精神科咯。呢 A 人一日3、4、8單 case， 如果唔關自己事咧，真係唔好拿上身。我真係覺得有問題咧。聽日照埋老師知先講啦。你哋飲酒啊 ？Red or white？ 我唔要啊！我哋部門咧聽日新官上任，費事開工咧俾唐明聞到我一身酒除。你唔係驚佢嘛？佢空降落嚟嘅，你先至係明城北嘅正統啊嘛！我聽講咧，佢喺澤安嗰陣時已經俾好多麻煩佢個頭噶啦。計我話佢呢個位應該坐得唔耐。最好梗係佢坐啦。可能唔該。綠茶，加冰啊！ Kitty 原定今晚舉行嘅第5場紅館 show 突然取消，主辦單位未有交代取消原因，導致大批歌迷響度聚集。有小道消息指 Kitty 因為身體不適，所以冇辦法上台表演。佢取消演唱會係咪因為佢爆肺咧？呢度醫院嚟㗎，你哋企晒喺度阻住晒啲人出入，你哋走啦好冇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再嗌細聲啲啊？唔好嘈啦好冇啊？走啦！爹哋啊，你等我陣。你做咩事入院㗎？唔好意思啊，林醫生，我諗呢個入口咧入唔到去啦。發生咩事啊？點解咁多人？嗰個歌手 Kitty 啊，琴晚半夜入咗嚟我哋明城北，而家仲喺心胸肺科病房度。咁傳媒知道咗啦，班歌迷又收到料，天都未光啦，就企喺個門口度話要見偶像喎。咁冇辦法啦，我由 B 座大樓嗰度翻上去。
爹哋，前面入唔到去㗎啦。我揾人推架輪椅過嚟，同你去第二組嗰度上去。爹哋少少頭痛啫，又唔係咩大問題。我同你一齊行。Dr. 江退休之後 ，COS 呢個位一直空到而家。呢段時間好多謝各位同事撐住 CTS 呢個部門。從今日開始，唐明醫生將會係呢個部門嘅主管。希望大家可以緊密合作，維持我哋明城北心胸肺外科行業界嘅良好聲譽。其實行政管理嘅嘢咧，我就唔係好識嘅，我都唔想有啲咩改變。最緊要大家跟翻自己工作嘅模式，覺得開心、覺得舒服咁就得啦。啊，介紹多位新嘅醫生俾大家識。潘懷德，佢係澤安嘅 resident， 實習之後咧就跟我。大家唔好睇佢年紀輕輕咁啊，經驗咧唔係好豐富嘅啫。兩位 AC 可以隨便鬧佢，唔使俾面我。大家可以叫我做德仔。唔好意思啊，唐醫生，我有個 patient 尋晚入咗院。如果你要講嘅已經講晒嘅話，我想翻去做嘢先。哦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日翻工，諗住同大家 say hi say bye 嘅啫。你 patient 有事你走先。唔好意思啊，唐醫生，個程醫生份人咁啦，接住喺 CDS 最耐 ，YT 最睇佢，份人冇乜禮貌。程醫生啱嘅喎，醫院嘅 patient 行先㗎啦。何醫生，你覺得有問題咩？哦，唔係，梗係病人行先啦。好啦，大家有啲咩想同我傾嘅，可以私底下揾我。唐醫生啊，我哋入你房傾兩句。呢個位就係你嘅，我咧就坐嗰度。你要啲咩就揾我啦。唔好介意，我都有問佢，你覺唔覺得頭先程醫生面好難睇啊？梗係啦，你梁思彤未入嚟醫院之前啊，全世界都諗住間房係俾 Kenneth 㗎。你而家明點解佢對李師傅黑口黑面啦？呢間房咧已經丟空咗大半年啦。如果你有咩需要嘅話咧，同我講。我哋手術室有要求嘅啫，辦公室冇乜所謂。唐明啊，你初嚟報到啦，對明城北而家局面你應該唔清楚。YT 啊，佢想喺醫院弄權啊，佢有幾惡，你見識過㗎啦。如果你唔係佢嘅人嘅話，佢根本就唔會俾位你企。如果你想喺醫院做你想做嘅嘢咧，最好就企我呢邊。如果 YT 叫你企咧，你就行；如果佢叫你行嘅話，你就坐。我知你同 YT 鬥緊，不過應承入嚟明城北就冇諗住牽涉喺呢件事入邊嘅。講真啦，你兩個都唔係我敵人，我亦都唔識得點樣幫你同 YT 去鬥。我只希望你哋唔好為咗私利，影響病人嘅權益啫。睇嚟我邀請你入明城北呢個決定咧係冇錯，因為咧我嘅理念同你一樣嘅，所以我先同 YT 鬥啊嘛。我嘅目的唔係為咗我自己，係為咗病人。好啦 ，CTS 咧就交俾你。如果 YT 再嚟揾你麻煩咧，即刻通知我。Dr. 呂，有個問題想問你。咩事啊？即係如果 YT 堅持唔俾我入明城北，你係咪都會堅持唔俾我做嗰個手術咧？梗係唔會啦！我知道 YT 係咩人嚟㗎嘛，佢一定會開到閘俾你嘅。盛傳因為身體不適而臨時將演唱會取消嘅 Kitty， 今日有傳言話佢已經送咗入明城北醫院。大批歌迷一收到消息就即刻去到醫院打聽最新嘅情況。根據現場同事嘅報道，現場差唔多聚集咗200-300人。Kitty 啊，聽完個報告之後咧，唔好留喺度，費事傳媒記者喺度亂寫。醫生啊 ，Kitty 幾時可以出院啊？我建議你咧取消佢打後嘅工作，因為佢需要留院一段時間。Kitty， 我想單獨同你講兩句。醫生啊 ，Kitty 仲有2場演唱會，可唔可以唱埋先 ？Victor， 幫我取消晒之後啲 job， 取消唔到，最多賠訂俾人。Kitty 諗清楚啦。出翻去啊 ！OK。
程醫生，我究竟有咩問題啊？上次氣胸你幫我做完引流之後，我都冇事㗎。點解我琴日臨出場之前，我心口又再痛？急症室嘅醫生話我又再爆肺啊！點解會咁㗎？連續2次氣胸通常出現喺運動量高嘅人士身上，但係傅小姐你咁忙，我相信你都冇乜時間做運動係咪？我直接啲啊！我喺 X-ray 見到你個胸部有個陰影，你係咪做過隆胸手術？係。咁個手術係幾時做？邊度做？當時幫你做嘅醫生有冇同你講過具體嘅程序同風險？個手術係6年前，我啱啱出道嘅時候，經理人安排我做嘅。嗰陣個醫生話個手術唔使開刀，唔會留疤。我做咗咁多年都冇事㗎，點解我會爆2次肺啊？係咪同個隆胸手術有關啊？嚇！簡單嚟講，你當年嘅醫生咧就幫你用注射填充物嘅方法嚟隆胸，而嗰種叫 PAG 嘅物質咧有機會致癌，所以早2年已經禁用咗。點解會咁㗎？咁我而家會點啊？嚇！你體內嘅 PAG 會透過淋巴入侵你嘅肺組織，導致你有阻塞性肺炎嘅現象。有部分肺組織已經壞死，所以你之前就有2次氣胸嘅情況。程醫生，咁點算啊？係咪好嚴重㗎？我哋預計唔到 PAG 會入侵你身體邊個部分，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一發現佢就即刻清除。所以我會盡快安排你做手術。我唯一可以保證嘅係，我同我嘅同事都會將你嘅資料進行加密。點啊 YT？ 我近排成日頭赤赤。係咪之前做過腦血管支架手術？個手術出咗啲咩後遺症？林生，你上次爆血管個部位已經完全康復㗎啦。咁啊，偏頭痛其實有好多原因，可能你因為工作壓力太大啦。Patrick， 陣間開啲 Sumatriptan 俾你爹哋，等佢可以放鬆下。我知啊，爹哋啊，如果你仲係唔放心嘅話，過多幾日。我同你再做多次 body check， 有陣時咧唔使少少事就煩到 YT 嘅。個個醫生同我講冇事，都唔夠 YT 同我講一句。你要爹哋信你，就等你升做顧問醫生先講。你話係咪啊 YT？ 爹哋啊，我啱啱先升做 AC 3年都未夠，幾時再上1級，我自己心中有數。我知道自己仲未夠資格㗎。上位唔係講資格，係講實力。你有冇本事上 COM， 就全憑 YT 一句。係啦 ，YT， 聽講醫改方案好快會通過。你估有冇可能喺醫改通過之前 ，Patrick 升做 COM？ 爹哋啊，夠啦！你咁樣同要挾有咩分別啊 ？Patrick，A&E 有個新症專家嚟神經外科。個 case 由你去跟，你落去修正。林生，我明白你嘅意思，你講得冇錯。明城北嘅外科係我一個人話事，夾硬要將 Patrick 推上1級，亦都唔難嘅。但係點解我要咁做咧 ？YT， 你唔好唔記得我哋識咗幾耐？由私院到明城北，你話要起醫務大樓，我俾錢；你話要改善手術室設備，我俾錢。經我把口推介俾你嘅富豪病人，我諗你10隻手指都數唔晒。你講一個顧問醫生值幾錢？要醫改方案通過，要過2關：立法會同埋醫發局。我知道林生你對幾個政黨嘅關係都好好，每年對佢哋都有金錢嘅資助。醫改方案如果真係擺上立法會嗰一日，我希望林生你可以運用你嘅影響力，令到個方案10拿9穩咁通過。就憑你呢一句説話，我會加大對佢哋政黨嘅金援。我就唔信要佢哋幫我舉一次手有幾難。咁即係話，我哋今次嘅交易正式達成。
阿英，咩情況？我終於知道點解嗰個撞死人嘅司機突然間會性情大變，變咗另外一個人咁。你睇下。嗱，而家同你檢查下個肚仔，痛咗咧話俾醫生聽下，痛唔痛？痛啊！痛唔痛？好痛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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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冇事冇事。檢查完啦，同佢做個 CBC 撩白毛。OK。懷疑佢係盲腸炎，佢而家唔可以食嘢，唔可以飲水。等份報告出咗先啦，姑娘會幫你。好，唔使驚啦。蕭國球今朝咧 pass 咗對 NES 啦。點啊？阿 Yan 咧同佢放射科做咗個 MRI， 咁發現佢前額葉有血栓。係咪 YT 負責？唔係，阿 Yan 話係林醫生負責。咁警方嗰邊點？佢哋想押佢翻去差館，我同阿 Yan 啊同你拗咗成個鐘頭，佢哋先至妥協。不過佢哋話要派人24小時睇住蕭國球。總之佢一日未完成好治療，唔好俾佢走啊！當然啦。啊！你哋嚟得啱啦！究竟搞咩鬼啊？仲要無端端喺急症室調我上嚟呢度，做咩磁力共振咁？做咩？係羅醫生，點解無端端調我老公上嚟神經外科嘅？佢咪有啲咩問題係嘛？蕭生蕭太唔使咁緊張住。我哋之前懷疑蕭生嘅問題咧，係因為你中風之後嘅後遺症。但係我哋啱啱幫你做咗檢查，發現你嘅前額葉底生咗個腫瘤，壓迫住前腦，導致你嘅性格大變同埋出現幻覺。冇可能！我時時都有定期檢查嘅，次次都話我冇事嘅喎。係啊，佢有定期檢查身體，全部都合格㗎。一般嘅身體檢查咧係唔會驗個腦嘅，同埋睇嚟你呢個腫瘤係一個良性嘅腦瘤，所以就算驗血都唔會驗到，一定要照 scan 先會睇到。你哋有冇驗錯啊？我行得走得，咩事都冇喎，個腦都會生個瘤啊嚇！蕭生，我係你嘅主診醫生林學奇，的而且確你呢個情況係比較少見。不過腦腫瘤係有好多種類型，你察覺唔到唔代表佢影響唔到你。我聽急症室嘅蘇醫生講，你原本係一個好好先生，性格突然間改變，脾氣變得越嚟越壞，好可能就你個腫瘤壓住你嘅前額葉，影響咗你嘅情緒管理，導致你有病理性嘅躁狂。你講咩啊？你即係話我腦生個瘤，搞到我變咗第二個人，自己都唔知。我知道霎時間要你清楚自己嘅病情係好困難嘅，或者我哋可以簡單啲嚟講啦。我哋大腦分開咗好多唔同嘅區域，每個區域都掌管唔同嘅功能。咁你而家俾腫瘤壓住嗰個區域咧，就係掌管性格，而且令到你有幻覺，以為個個人都成日都鬧你。你而家要做嘅嘢就係聽我哋講，要馬上接受治療。咁麻煩晒你，醫生，你一定要幫我老公啊！我哋會用藥物控制你嘅腦癇，然後同其他醫生商量點樣清除你嘅腫瘤。蕭生，你反唔反對我哋嘅治療方案？唔反對，醫生你話點就點啦。連病人自己都唔知自己前額葉有腫瘤，咁好彩我哋蘇醫生夠細心啫，如果唔係都幾難發現佢病徵喎。蕭國球基本上都冇其他機能問題，就算佢太太覺得佢真係變得性情暴躁，都會諗係其他原因，唔會諗佢呢度有腫瘤咯。所以單意外咧都唔係完全關佢事嘅。佢嗰啲資料咧，你 copy 份俾蕭太啊，叫佢俾律師，可能幫到單 case 㗎。得啦，佢一做完個療程之後咧，我就會等 YT 岌頭，就會俾晒所有資料俾佢噶啦。不過而家最擔心嘅係其實 Patrick handle 唔 handle 到個手術。個手術唔係 YT 自己做翻咩？喂，個腫瘤好大又好深㗎喎，不如你問下 YT，佢會唔會親自主刀？叫我點出聲啊？因為 Patrick 知道咗，以為我督佢背脊添啊。不過佢頭先見完蕭國球之後，都有上去揾 YT 嘅。我諗如果佢覺得搞唔掂嘅話，都會出聲啩。YT 咁錫你，你講兩句啫嘛。點啊？即係佢。你問啊？咁都撞到啊？Sorry， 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咩啊？
睇落阿 Kenneth 同你唔多咬咬喎。你又係嘅，霸咗人哋個位，都唔主動同人哋溝通下，人哋話晒得我係 CTS 頂梁柱啊嘛。唔係啊，我同程醫生溝通得幾好啊。哦，師傅啊，頭先開會嘅時候，人哋塊面黑過墨斗，你咪睇唔到嘛？我聽詩詩講，程醫生咧喺明城北做咗差唔多10年，係升得最快嘅 AC。如果唔係師傅你入咗嚟 COS 間房，好大機會係佢錯。咁點啊？使唔使同佢講對唔住啊？佢睇我唔順眼都冇計㗎。我哋明城北咧係做醫生嘅，唔係交朋結友呃 like 嘅。唐明啊，唐明，你幾巴閉都好，做手術就唔係一個人做嘅。計我話，小姐，嚟緊。我去廁所。唐醫生，程醫生咁啱啊，食晏。方唔方便出去傾兩句？燒角球嘅腦腫瘤位置喺額葉下邊貼實顱底骨，應該係 supercella meningioma。呢個位置開頭骨切除腫瘤會好傷個前腦。我有諗過經鼻孔用內視鏡切除腫瘤，咁就唔會傷害到個腦。不過我完全冇呢一類型嘅手術嘅經驗。YT 啊，我真係冇乜辦啦。我希望你可以接手做主刀，我做你嘅副刀。我唔想夾硬做呢個手術。你講過㗎嘛？我哋做醫生應該以 patient 嘅生命為大前提。喂，係 OK 啦，我接你。個 patient 你交俾阿欣同你跟啦，你跟我去一個地方。去邊啊？去到你就知啦。Kitty 嘅經理人打俾我，話有人唔知從咩途徑知道 Kitty 入咗醫院，仲話因為隆胸失敗而再做手術。而家好多討論區都討論緊呢件事。今日點啊？佢因為呢件事唔肯做手術，仲話要即刻出院啊！我覺得係班記者爆料出嚟嘅，所以我希望你可以同院長商量下，盡快趕走班記者同 fans。我唔希望佢哋再影響我病人情緒。明城北係公立醫院，佢冇做任何滋擾嘅事，全香港市民都可以喺度自出自入㗎。係，但係佢而家嘅血含氧量好低啊，曾經跌到去80，而且佢肺組織壞死得好緊要，個手術係唔可以再拖。啊，程醫生啊，出邊啲人要點樣講，點樣做搖生事，我哋做醫生控制唔到。但係你身為病人嘅主診醫生，我覺得你應該爭取時間，同佢講個手術嘅迫切性。我就唔信嗰啲閒言閒語，緊要得過自己條命。咁我先通知你啊！你唔肯出面嘅話，我會親自同院長講；院長唔肯嘅話，我會去報警。程樂文醫生，我知喺明城北你年資比我耐，不過你唔好忘記 CTS 我最大，你唔好教我點做嘢。哦，咁我明啦。新官上任明哲保身啊！你出面講班記者嘅話，佢哋會話你濫用職權干涉採訪自由。但係如果病人自己放棄嘅話，無論係生係死，都唔係你嘅責任啊嘛，係咪？我係個咩醫生？你可以去醫發局 check 下我俾人投訴嘅 case。至於呢個 case 應該點處理，我得一個提議，馬上同病人解釋清楚佢個病，叫佢盡快做手術，係咁多。喂，我而家即刻落嚟啊！咩事 ？Kitty 鎖咗自己喺房。你哋嚟得啱啦！頭先諗住幫 Kitty 做檢查，但點知發現佢鎖咗喺自己喺廁所入邊啊！叫極都唔肯開門。醫生啊，我怕 Kitty 喺入邊做傻事，有冇辦法勸佢出嚟啊 ？Kitty，我係程醫生。無論如何，我哋都會諗辦法幫你嘅。你開門出嚟先好冇？叫實叫。Kitty，我係程樂文嘅上司，明城北心胸肺科嘅主管唐明。有咩唔開心同我講啊，我一定幫到你。講真啦，困自己喺洗手間入邊對件事冇幫助嘅。你哋出翻去先。
我想單獨同唐明醫生傾下。你好，我係你粉絲嚟嘅，估唔到第一次見面就喺醫院，你有咩想講？你係咪想我即刻做手術啊？當然啦，有邊個粉絲唔想見到自己嘅偶像健健康康，係咪？我可以應承你，我即刻做呢個手術，但係你要應承我一件事，用你明城北心胸肺科主管嘅身份，同傳媒講，我入院只係普通嘅肺炎，並唔係我隆胸出咗咩問題。鄭樂文咧，佢去咗邊啊？佢唔係 book 咗6點半 OT 做手術嘅咩？做咩要褪時間啫？搞到我嗰個心瓣修補手術啊，要褪到9點半先做得啊！我係冇喺加拿大翻嚟啊，成家等緊我食飯咋？做咩啫？應下我啦 Kenneth 同唐醫生喺房度傾緊嘢啊！其實咧，如果你個 patient 唔係咁 urgent 嘅話，你咪自己打電話落去同胡姑娘講褪期咯。仲使你講咩？我褪咗期啦，嗰聽日做啦。我係想問佢啊，阿程樂文做咩？究竟啊，今朝300、400嘅手術室，而家話褪時間，成間 OT 係空咗喺度。我哋公立醫院嚟嘅，咁即係浪費公帑啫。唔好意思啊，何醫生，個病人臨時唔肯做手術。Kitty 唔肯做手術，我睇過佢嗰張 CT 嘅喎，佢個肺部壞死得好嚴重嘅，唔即刻做手術會有問題嘅。係咪啊？程樂文同佢解釋個手術解釋得唔清楚啊？佢想我師傅幫佢同傳媒講大話。何醫生，可能係 Kitty 自己心情唔好 ，Kenneth 轉頭會再落去勸佢㗎啦。總之6點半手術塞咗個期，我哋係唔會嘥咗佢嘅。唔傾咪唔傾啦，個 patient 又唔係我負責嘅。我走啦。見你今日第一日返工，以後你有咩緊要嘢咧，就唔好同 Hugo 講啦。除非你想聽日成個明城北都知啦。乜 Hugo 係啲咁嘅人嚟㗎？你仲考慮啲咩咧？病人唔做手術，我覺得應該要上報俾 YD 同 Dr. Lui知。後面我哋冇其他選擇㗎啦。一係我同你落去同 Kitty 傾多次啊！我覺得冇必要將件事攬上身咯。就快6點半啦 ，OT 又冇得褪，準備做手術。你真係諗住幫佢講大話？德仔，準備入 OT。試試，病人身體受化學敏感染，小心出現併發症。師傅，個手術仲做？你真係諗住幫 Kitty 呃啲傳媒啊？你哋咩都唔好理，準備做手術就得啦嚇。冷靜啲啦，唐明。你氹到 Kitty 入手術室，但係大話穿咗之後，出邊啲人只會話你身為專業人士發放虛假病情，傳到醫委會，佢哋都會話你違反專業操守㗎。你都識講啦，件事咁多個可能，唯一肯定嘅得一樣嘢，一個大話救翻一個病人，博得過。蘇怡。YT 啲嘢準備好晒㗎啦，調走咗個 program，個訪問今晚 prime time 就可以出街㗎啦。睇熟佢。你唔係等我係嘛？嗱，我做多少少嘢，之後去 A&E 揾你。一句啫，醫院有既定嘅程序，有啲麻煩事，你唔需要攬上身。CTS 嘅事俾翻我處理好冇？呢度打緊仗，你知㗎，唔好俾機會人哋向你開刀好冇？OT book 咗6點半啊，我冇時間，總之我負責。原來你真係冇變過㗎。會變就唔係唐明，我做人得4個字，問心無愧。唔該晒你喺幾個鐘頭之內幫我準備呢個訪問，我爭你同 Martin 一餐飯啊！你係先好講啊 ，Patrick 啊，個訪問喺15分鐘之後就會開始，
啲問題嘅答案我已經叫人幫你寫好咗，你趁有時間就背熟佢啦。YT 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要煲大你同蕭國球做呢個嘅手術，我要令全城嘅人都知道你係第一個醫生喺冇傷口之下，經由鼻孔幫一個病人清除腦入邊嘅腫瘤，令到一個殺人犯由一個壞人變成一個好好先生。我哋做醫生唔可以將病人嘅姓名講出嚟，不過主持人好有技巧地令到觀眾聯想到呢一個人就係蕭國球。再將呢一單新聞發酵幾個月，我就會正式喺常務委員會度推薦你成為明城北神經外科嘅顧問醫生。有呢一單新聞做 backup，我相信醫發局都唔會有人反對。YT， 我知道爹哋今日同你講咗啲乜嘢，但係我真係未夠資格坐 CON 呢個位，而且蕭國球呢個手術，我真係冇信心自己可以完成得到。到時我同你一齊入 OT， 個手術會由我做，但係主刀醫生個名就係林學奇，即係你。沒有你開始，日子也類似，迷惘不會再講你知，繁忙或者孤獨會主持，懷念如內傷怎去醫？沒有你開始，微笑都刻意，其實不開心太多次，才明白愛是奉獻出無限次，無憾是有過甜美故